多個 bush 啦。大家好，又係我哋天聽 family。今日係我哋旅程第6日啦。今日會去邊度玩呢？咁我哋又要一齊睇下地圖啦。哥哥問我點解成日都要睇地圖？去旅行睇地圖係必須噶啦。好似而家咁，首先我哋揾翻自己喺邊度先，就喺沖繩市嘅酒店嗰度出發。喺酒店 check out 之後，我哋就先去一個公園，就喺宜野灣市嘅。喺地圖就見到車程大約17分鐘就到噶啦。我哋終於嚟到呢個沖繩公園啦！跑過去，好啊，你跑過去啦！耶！不過呢，勁晒咯。好，首先呢度有個 BB 公園，細啲嘅小朋友玩。左邊呢度嗰個大啲嘅公園啦，長啲嘅滑梯。再遠啲呢度又有跳彈床、長滑梯。哥哥你要去邊個？好啦，去挑戰中間嗰個先啦。之前做資料搜集嘅時候，見到呢個公園後邊呢個部分有2個跳彈床，同埋有好長嘅滑梯，覺得好好玩噶。大家有冇覺得奇怪？點解個公園1個小朋友都冇嘅？之前我哋嚟沖繩都係冬天嘅時間去嘅，就咁拉住啦。呢度係咪可以上到去啊？哇！呢個要捐上去喎，睇下你捐唔捐得上去？加油！當時呢，小朋友仲細個呢，我哋就發掘好多沖繩好好玩嘅公園。今次夏天嚟沖繩先發現呢，小朋友都去晒玩水，冇人玩公園啦，真係太晒啦！玩唔夠半個鐘，哥哥就話要走啦。跟住我哋就發現呢間釣魚用具專門店，因為表哥好中意釣魚嘅，爸爸就話想買一啲魚嚟送俾佢做手信。哇！呢度好多魚魚埋喎。你要邊個啊？送俾表哥係咪？哇！呢條勁大條啊！呢條魚超大條，釣大魚啊！呢啲真係大魚嚟嘅。哇！好多魚鈎，小心啊！哇！呢個咩嚟㗎？送埋個魚鈎啊！係喎，1200 yen 啫喎，都係。哇！犀利好多好多好多。好，我哋而家去呢一間燒肉放題。隔離有間壽司店，睇下好唔好食先。呢度仲有間牛角添喎，呢度啊！我哋試下新嘢啦。好，我哋呢度停啦。5點先開啊！而家我哋轉場嚟呢間回轉壽司。今次我哋去呢間回轉壽司叫做 Hama Sushi。日本有3間最大型嘅連鎖回轉壽司，知唔知係邊3間呢？撳咗呢個飛，然後我哋就去25嗰張台。好嚟啦，有嚟啦，嚟啦，好啦。哇！呢個好好味嘅喎。呢個咩嚟㗎？薯條加湯麵，仲有蘋果汁。點呢個兒童餐呢？佢包埋扭蛋。嗱，呢個呢，一個扭波波呢就係99鎖匙扣。呢個呢，好啦，嗱，你要邊個？嗱，呢度。得啦。好啦，3間最受歡迎嘅連鎖回轉壽司，第一間大家就係最熟悉嘅壽司郎。第2間就係頭先我哋啱啱食嗰間 Hama Sushi 啦。Hama Sushi 原來喺香港都有分店嘅喎。而第3間就係藏壽司啦。藏壽司暫時香港未有分店。留言話我知你最中意食邊間。哦，呢個係海豚公園嚟嘅喎，好新啊！呢個公園，你上落嚟啦。好熱㗎？係啊，一辣親我啊！媽媽你扮 Ariel 啊嘛，唔係咩？呢個
個就係我哋個營地啦，今晚喺度瞓噶啦。哇，好舒服，好冰涼啊！仲可以上去睇星星啊！今晚，哇，係咯，好靚嘅海景啊！